咁咧就基本上我睇到依家有兩種啦，比較上嚟講係新穎啲嘅房地產嘅交易嘅方法係出咗嚟嘅嚇。第一種咧就係喺我哋互聯網第三代啦 Web3 支撐之下嘅一種新嘅架構，而第二種咧就係AI 公司佢哋自己本身圍內嗰啲員工，佢哋自己點樣去買房地產新嘅趨勢係出咗嚟。咁因為始終都係比較上嚟講，我周圍飛啦，咁亦都係睇到嘅，即係譬如話矽谷嗰邊啊，咁佢哋嗰啲creativity 啊，即係創意上面啊，點樣係喺房地產上面係創意地交易咧？的確係即係嘆為觀止嘅。咁我先講頭先阿 Laurie 你講話嗰個 Web3 方面先啦，即係互聯網第三代，咁佢哋究竟係點樣係去做交易咧？咁最近咧就有一間私募基金啦，就房地產嘅私募基金，咁佢哋咧就係推出咗個新嘅投資方案嘅。咁個方案就係話咧，佢做 REIT 之餘咧，即係將嗰嚿錢。OK， 將嗰嚿錢係去購買一啲 multi-family office 啊，或者一啲商鋪啊咁之外咧，即係收租啊。OK， 正常嘅收租啦。之外咧，佢哋係將收咗租翻嚟嗰啲現金咧，係轉咗嚟買 Bitcoin。咁於是乎咧，就能夠係 tap into 到依家譬如話 Bitcoin 佢依家係喺個低位嗰度升翻上嚟嗰一下嗰個嘅升幅，咁嚟從而係做到一個比正常房地產個 REIT 嘅回報係高好多倍嘅一種投資方案。咁呢個咧就係第一種啦。咁咧就第二種咧就係我頭先講啦，話 AI 方面啦。咁 AI 咧就今次翻矽谷咧，就真係好明顯地見到呢個趨勢啦。就係咧，OpenAI 啊同埋 Anthropic 入邊嗰啲員工啦，個個都係即係 on paper 已經係億萬富翁嚟㗎，個個。on paper 億萬富翁，咁但係 on paper 啊嘛，咁佢就即係話喺理論上面，喺紙上面即係個股票嗰張紙上面係一個億萬富翁，咁佢點先可以將佢預先套現變成真正嘅 living large，OK， 真係億萬富翁嘅生活嘅水平咧？咁於是乎咧，就喺矽谷嘅都有啲地產嘅經紀啦，咁就同佢哋咧就係嗰啲咁嘅OpenAI 或者 Anthropic 嘅員工嘅朋友，就係商討到一個比較上嚟講係 creative 嘅方案。咁個方案係乜咧？就係話，咦，你唔需要俾現金係去買依間豪宅，你只需要攞 OpenAI 或者 Anthropic 嘅股票出嚟，就已經係可以係買到你心目中想要嘅 dream house。咁呢樣嘢係我哋係睇得越嚟越係明顯，而且係嗰個級數嚟講嘅話咧，係絕對係一啲超級豪宅，係可以用 Anthropic 同埋 OpenAI 嘅股票嚟交換。佢哋呢兩間公司都係未上市噶嘛，係咪啊？就係未上市，先至有一個 dreaming 嘅空間，先至有一個即係發展嘅空間。比起依家佢哋上一 round 嘅 valuation 更加高嘅市值去交換都得㗎。我明白，因為上咗市佢有個股價，我每股幾多錢就已經計到噶嘛。係啊，咁咪變咗 SpaceX，變咗 SpaceX，咁又。